大家好，我係 Alicia， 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恒信移民資訊嘅，帶俾大家咧一啲最新嘅呢個移民信息嘅。今個禮拜咧同大家 share 咧就最近 IRCC 就 make 咗個 announcement 嘅，咁就講俾佢哋聽咧，來年2026年咧有啲咩改變嘅，逐個 category 講啦。第一個咧就係 temporary residence permit。即係攞工作簽證留喺加拿大嘅人啦，咁呢個有啲咩改變咧？咁加拿大移民局咧就話會將呢有一個33000嘅名額咧就轉做 PR 嘅，咁詳細情況咧就係點樣轉啊？咩 category 轉咧？佢係2026年1月度就會 announce 㗎啦。咁我哋就係一有最新消息咧，同大家分享。咁佢俾咗啲一啲信息嘅，就係話呢啲人咧要交稅啦，同埋係有啲係加拿大 in demand 嘅sector 啦，譬如醫療護理啊、early childhood education 啊呢啲咁樣啦。咁可能通過一個 Canadian Experience Class 加拿大經驗嗰個 category 咧，就俾 PR 佢哋嘅。咁同俾大家 reference，2024年咧有64% 攞 work permit 嘅人咧，就係通過呢個 Express Entry 咧攞到 PR 嘅。Canadian Experience Class 加拿大經驗咧，就喺加拿大做嘢做滿呢個1年咧，就可以去申請㗎啦咁樣。咁第二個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study permit 啦。咁 study permit 咧，大家知道啦，係政府就覺得太多留學生喺度啦，咁佢咧就將會由30萬嘅quota 咧，去2026年咧得155000個嘅啫。咁但係如果你讀 master 或者 PhD 嘅咧，就係唔使 quota 嘅，你 master PhD 就唔使攞 quota 啦咁樣。咁變咗係第二個改變咧，就 PGWP 啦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 讀完書之後攞工作簽證咧就有啲限制啦。咁 master 同 PhD 係唔使嘅。第一你讀 diploma 或者係degree 嘅咧，佢要係degree 都唔使嘅。如果 diploma 嘅話咧，要係佢指定嘅 program of study。咁有啲咩嘅改變呢個 program of study 會唔會去 cancel 咧？我哋會再同你去分享啦，咁樣。咁第三樣嘢講 PR 啦 ，PR 咧佢就有3個 category 咧，就係有 priority 可以攞到 PR 嘅。第一類型咧就係你要知道係美國咧就係要啲公司去申請工作簽證 H1B 工作簽證嘅時候，要俾10萬蚊嘅美金俾美國政府啦。咁加拿大咧就諗到呢個係一個機會嚟嘅，就會 offer 呢啲 H1B work permit 嘅人咧嚟加拿大就直接係 PR 佢嘅。咁詳細情況未公布嘅。咁第二個 priority sector 咧就係做地盤工人啦 ，construction 建造業啦，即係起屋啊，加拿大唔夠屋用啦。第三個priority sector 咧就係農業同埋漁農業啦 ，fishery 同埋 agriculture 嘅。咁但係所有上邊佢做咗個 announcement 嘅啫，但係 program 嘅詳細嘅情況未 announce 嘅。如果一有消息咧，我哋就會同你分享。今個禮拜就同大家講到咁多先，下次再見，拜拜。